七欖嗱，以前七欖咧，即係我都冇得睇㗎啦。但係咧，好似感覺上嗰個即係嗰個關注度好似高。今年我唔知咧，我感覺上好似搞咗我先知咁啊，即係搞咗我先知咯。我細個咧打樁啊，啲古靈精怪啲車聲嗰啲咧，唔影響我瞓覺㗎。係。但係如果而家啲細路帶得多降噪咧，佢哋會覺得嗰啲聲咧係好煩擾㗎。只要你 join 咗我哋嘅 member 咧，即係可能鍾情嘅簽名嗰啲啊，都可能會有。喺南會嗰啲，例如係可能係啦，預計會嚟緊。若然真係地震同埋又會有海嘯嘅話咧，有機會去震到，即係唔係淨係喺日本即係東京啊、四國即係本土啊，甚至會遠到鄰近國家都有，遠到去甚至沖繩啊，周圍咁好遠喎，震到沖繩。佢紅到上去發紫嘅時候咧，突然間一單事已經令到佢話即係差唔多暫別娛樂圈咁滯喎。唔係都係紅嘅，但係係另一個方向咯。謝安琪同容祖兒爭得好勁啊嘛。係。就話其實咧就係對家即係容祖兒啲 fans 咧造謠